好啦，今日係我哋嘅第5日嘅行程。咁我哋今日一早咧就離開咗 Whitehorse，走去 Dawson City，去大概車程大概7個小時。但係途中我哋會喺一個叫做 CarMax 嘅地方停留一陣，倒電油同埋休息一陣，再繼續我哋嘅行程。嚟到呢度 Dawson City。好啦，我哋而家啱啱嚟到 Dawson City 啦。現時咧係一個細嘅城市，就唔係好大嘅。但係去翻19世紀嗰陣咧，因為喺呢個條河嗰度咧發現咗好多金，咁有好多人咧就走咗嚟呢度開始淘金。當時呢個城市係好大嘅，好多人喺度做。但係啲金礦咧，而家係已經冇咁多啦，但仍然有金礦喺度，有未開發緊。呢度就係加拿大淘金潮嘅起源地 Dawson City。喺呢度好多人以前喺度發現條河有好多啲金，啲人開始嚟呢度淘金。以前呢個城市好大嘅。有間 Downtown Hotel。Yeah。咁我哋入咗 Dawson City， 咁check in 咗 hotel 之後咧，就出嚟個城市度行下。咁行去呢個 visitor center 度睇下有乜嘢信息喺嗰度，有咩 information。同埋我哋希望聽日可以 join 一個 tour 去睇下以前淘金嗰啲工具同埋隻船。呢個 visitor center 入邊好多 information， 你可以喺度 book 埋啲街 tour， 即係帶你去周圍遊啲歷史古蹟。我哋 book 咗聽日去睇一個淘金嗰隻船，1個鐘，離開呢度大概20零分鐘，去嗰度再個 tour。呢間係咩嚟？再睇定間係咩嚟？咁我哋喺呢個 visitor center 出嚟，再咗個 tour 之後咧，就遊覽下個城市，周圍行下。咁有一笪地點咧叫做 Midnight Dome， 喺個山頂上高。我哋就行完呢個城市之後咧，就會走車去個 Midnight Dome。由同高處望翻落嚟睇下個 Dawson City 嘅全景。Front Street， 一條 highway 經過呢度。
即係明摩寮。一下底有條河，有個島。因為以前啲加拿大喺度捉嗰啲原住民嗰啲細路哥去嗰啲學校度聚埋一齊讀教去同化去，想話有好多因為俾虐待同埋死咗，喺離開咗家園，咁樣加起一個嘢嚟紀念佢哋。周圍行下。係。呢度你可以坐船拖。對面河呢有隻船，應該仲走嘅，即係走嚟走去個 ferry。呢就係 two boat。呢度唔知行唔行到上去咧？唔行到上去，要喺度行上去。呢個係個 hiking trail， 聽日可以 hike 下咁。即係以前呢啲即係淘金嘅時期，好多呢啲船載啲人咁咯，每一個浮都有一架咁滯。載貨載人喺呢條河走出走入。呢度咧玫瑰啊嘛，啲金係喺呢個 Yukon River 攞出嚟。Front Street Front Street Resort。頭先有間 General Store 喺個粒頭綠色嗰度，係賣 grocery store， 即係賣超市啊，乜都有啊。價錢又比城市入邊大概貴1倍，都係好嘅，都係啱嘅，貴1倍。喺呢度啦，比較遠啲。有間antique collectible 古董店。古董店隔離有呢個，又係整首飾 jewelry and art merchant。
如果你想中意坐啲膠船喺個河度遊都有。嗰邊有間餐館 River West Bistro。上咗嚟Dawson City 最高點 Midnight Dome， 喺個山頂上高，可以睇到成個城市。我哋冇行上嚟啊，走車上嚟，行上嚟要2個幾鐘，冇時間。行上嚟2個鐘，落返去要2個幾鐘。加夜晚就嚟7點。Hello. Look how fast the river is going in. You can see how fast the problem is going. I just want to sit here with my painting sketchbook. What are we finding? There's something about your experience here makes you write a book about it. Put it together? Sure. Yeah, thank you. 喺嗰度落緊雨，哇，好靚！360度圍住睇一個圈。360度喺個山頂度睇，喺度望落去真係靚。睇嗰度個天好靚，個太陽穿過啲雲，咁有啲霧水，啱啱落雨嚟。